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我自己好中意食嘅中式甜品，就係紅棗糕啦。即刻開始啦！點解要即刻開始呢？因為咧係好需要時間去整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嗰個技巧，你話係咪好複雜呢？不是，但係需要時間咯。冇錯，呢個又係咧你有幾愛家人系列啦。好。呢一度有紅棗，咁啊係好大粒，已經係洗乾洗淨，浸埋水，要浸2個鐘頭啊嚇，2個鐘頭。OK， 仲有就係一啲藍棗啦，亦都係浸咗2個鐘頭嘅。OK， 一早就要開始搞噶啦呢一個糕。好，咁我哋搞咗個紅棗先。咁啊紅棗咧，我哋要挑個核出嚟㗎。咁咧我亦都曾經講過紅棗咧係我嘅黑星，我唔知點樣係整到啲核出嚟，但係今次咧 easy 啦，因為咧我哋係整爛個紅棗都冇所謂嘅 ，OK？ 好嗱，菜刀浸咗個紅棗，拍佢，拍扁一扁咧，跟住咧就好容易開咗佢，就攞咗粒核出嚟噶啦，就係咁啦 ，OK？ 開工，好啦，好快咧就已經係拍散晒啲紅棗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哋搞我哋嘅南棗咯噃，哇！好彩咧就係好少嘅啫，因為咧啲南棗咧係要慢慢剪咗啲肉出嚟嘅，因為南棗咧其實佢係製過嘅嚇，呢一個南棗，咁於是乎咧，你會聞到呢一陣煙燻味嘅。嗱，如果你想喺南棗合桃糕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啲啦。咁呢一啲南棗咧，我就覺得加落紅棗糕入邊咧，係會有一陣更加香嘅味道喺度，多翻少少層次嘅嚇。咁你唔落咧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不過如果你想試下嗰種層次嘅話咧，落少少 taste it。好，亦都係浸咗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就要慢慢剪一剪呢一個南棗啦。咁啊，循住嗰個核去剪啦。即係盡剪啦，都剪到個核啦，冇啦，就係咁噶啦。OK， 又開工。好啦，紅棗同南棗都搞掂咯噃，而家咧我哋就要煮一煮佢啦。嗱，今次咧我呢個紅棗糕咧嗰個做法咧就較為簡單啲嘅，咁啊我就覺得咧就少啲步驟啦，就冇咁麻煩啦。咁啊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會將呢啲紅棗咧同埋呢啲糖同埋啲水咧一齊煮嘅。因為咧坊間有好多咧就會煮咗啲紅棗啦，咁跟住又隔渣啊，攞咗啲水啊，跟住再煮糖水啊，再稱翻啊剩啊咁樣。我咧就試咗一個係唔需要咁多步驟噶啦。總之咧，你跟住呢個水分去做咧就 OK 噶啦。當然你覺得唔得，我要自己試。Be my guest, be my guest。OK， 嚟啦，紅棗、藍棗，仲有我哋嘅片糖，然後咧就攞一個煲，將啲紅棗放落去啦，藍棗又放埋落去啦。你中意嘅話，片糖可以再啪啪等佢容易啲溶嘅，指力，跟住加水。有好多人咧都成日話，唉，你成日咁樣加嗰啲嘢咧，又唔喺嗰個片入邊咧講嗰啲份量啊、剩啊，我點知你加幾多水啫？咁樣，我再講多一次啦嚇，我哋嘅材料嘅份量咧喺個片尾係有嘅。亦都咧喺嗰個 info box， 即係個 description box 入邊都寫咗嘅 ，OK？ 咁啊，既然講開呢啲嘢啦，咁啊當然記住 comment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哋呢一個 video 啦，多謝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呢一個紅棗、藍棗片糖嘅水咧冚住佢，煲滾咗之後，閂呢一個慢火，然後煮10分鐘 ，OK？ 係滾咗之後先至計10分鐘，10分鐘之後咧熄火，然後就由佢喺度焗下啦 ，OK？ 咁啊焗大概幾耐咧？我就覺得焗大概15分鐘到啦嚇 ，OK？ 做咗呢件事先。好啦，喺等緊呢一個紅棗煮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搞一搞啲粉咯喎。嗱，粉咧就已經喺晒度噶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木薯粉啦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糯米粉啦，然後呢一個馬蹄粉撈撈先，跟住咧少少鹽嘅，鹽咧其實係要帶翻嗰個甜味出嚟嘅喎，因為其實呢一個紅棗有甜啦，藍棗有甜啦，片糖有甜啦。假如你
勁多甜嘅話咧，你係需要少少鹽咧，調翻嗰個清甜味出嚟㗎嚇。Alright， 嗱呢一個粉嘅組合咧，其實就係啱我呢一個 taste 去食嘅，因為我中意煙韌有啲咬口啦咁樣，咁啊馬蹄粉就會有啲咬口啦，糯米粉就有啲煙韌，咁當然木薯粉咧亦都會係有嘅，咁有一啲版本咧，其實你齋用木薯粉都得嘅，亦都有啲版本咧就係會糯米粉偏多嘅，咁就係視乎個人嘅口味啦。咁你如果你中意啲腍啲煙韌啲嘅話咧，糯米粉你可以落多少少咯。馬蹄粉咧，我反而覺得係未必需要嘅，未必啦嚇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覺得嗰個糕你想有少少咬口嘅話咧，其實落啲馬蹄粉係好嘅。Alright， 咁你自己玩下咯喎，呢一個其實係好多唔同嘅份量同組合都可以做出唔同嘅 texture 嘅係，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參考嘅啫，大把喺出邊。OK， 好啦，繼續咯噃，搞搞啲粉先，就唔好好似我咁搞到周圍都係啦。放埋佢 one two corner， 咁啊等嗰啲棗啊搞亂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做其他步驟啦。好啦，焗完，very nice。喂，打開嚟望一望先，好香啊！跟住就係一個步驟，就係要將佢打爛佢啦。嗱，我咧就有個 handheld blender 啊，但係你咧可以揾個攪拌機去攪都得。假如你冇嘅話咧，嗱冇辦法啦咁樣，你就要揾一個筲機咧，然後將呢啲紅棗啦嚇，或者同埋藍棗咧，就擺落個筲機度慢慢壓啦，用個羹。OK，咁啊，但係我咁樣而家打爛佢咧就快好多嘅。OK， 好嚟啦。嗱，有一樣嘢咧要話俾你聽嘅。打得幾溶咧，亦都會影響你嘅紅棗糕嘅噃。假如你想嗰個紅棗嘅份量多啲嘅話咧，你可以打得爛啲，因為咧會多啲渣落咗落嗰個糕度嘅。但係會唔會唔滑咧？唔會，但係咧嗰個味道我就覺得係濃好多啦。我自己中意嘅，咁於是乎我係會打得爛啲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唔想咁爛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輕輕打爛咗少少，跟住咧就可以過筲機㗎啦。當然，如果你想嗰個紅棗糕嗰個狀態咧係冇乜渣嘅話咧，咁咧你就真係要用手去慢慢刮嗰啲肉出嚟啦。咁樣刮法咧，你唔會刮得多嘅，即係冇打爛佢落個肉咁多嘅。OK， 所以呢一個咧，你就要留意下啦。我自己係中意食多啲棗蓉喺嗰個糕嗰度，所以自己諗下咯噃。好，搞掂。跟住我哋咧就要揾個兜，然後一個筲機啦，然後揾一個孤寒刮，我哋咧就將呢啲棗蓉倒落去先，隔一次先。OK， 哇，打唔爛喎，唔緊要，撳啦撳就得㗎啦呢啲。咁你喺度用孤寒刮壓到咁上下咧，你會發現咧，咦，好似壓極都呢啲都走唔到咯喎，咁樣，咁咧就唔好夾硬再壓落去啦，因為咧呢啲咧就係嗰啲硬嘅皮過唔到去噶啦。OK， 差唔多啦，呢啲咧抌啦我哋。OK， 嗱，剩翻嗰啲都靚仔㗎。好，繼續。好，呢啲搞掂，呢度又抌咗佢。嗱，跟住咧。後面咪仲有啲嘅，你記住咧，洗乾淨個孤寒刮咧，先至去撥呢啲嘢，即係剩翻嗰啲落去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你又要從頭再隔過噶啦，因為有啲皮啊渣嗰啲喺度。OK， 咁有啲底嗰啲黐咗喺個筲機嗰度，咁就要埋佢啦，撈佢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可以撈下啲粉咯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攞啲粉過嚟啦，跟住。逐少倒入去啦，然後咧我哋就慢慢撈，好撈勻盡之後咧，再放啲啲，唔好急噶，因為咧你急咧反而咧仲好難勻勻嘅，慢慢嚟，你嘅人生咧就會過得好啲噶啦。跟住咧，而家你就再加少水啦，好，最後加翻少少油落去嘅，咁咧等到個糕蒸出嚟咧，再滑淨啲，好啦。攪勻勻咗之後，又揾翻個筲機，再隔多次嘅，因為咧我哋驚有一啲紅棗嘅皮啊，或者甚至乎嗰啲粉啊唔勻勻嘅。好，
咁我哋咧呢個篩咧就可以幫手隔一隔啦。同樣好似頭先整棗蓉嗰個方法啦。好嗱，都仲有啲，所以咧隔第二次係有用嘅。咁有剩嗰啲梗係刮埋佢啦，係點可以叫孤寒刮？未完。唔該晒 Princess Leia。沖咗個孤寒刮，跟住先至刮嗰個底下。好啦，你紅棗糕嗰個漿咧已經完成啦噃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搞個烹，同埋咧，你而家可以開始咧煲熱一餐水咧去蒸糕啦。跟住我哋揾一個兜咧去蒸呢一個糕啦噃。咁啊，大概咧咁高度啦，我諗寸零2寸啦嚇。OK， 然後咧呢一個兜咧7寸半乘7寸半嘅。咁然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要加少少油落去啦，啲咁都得噶啦。然後咧你就揾一張廚房紙，成個兜咧抹一抹佢，全部油咧都要喺嗰個兜嘅內面。OK 啦，等佢甩帽嗰陣時易啲嘅啫，搽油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攞我哋嘅漿出嚟啦。咁然後咧我會做啲乜嘢咧？我就揾一個電子磅啦。同埋一個量杯㗎，咁啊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想盡量將嗰啲層數咧就係平均啲嘅。咁嗱，視乎你自己嗰個兜咧有幾闊、幾大、幾高啦。咁我譬如話我用幾多咧？我譬如用大概個重量係100至到110 gram，OK， 即係嗰個厚度我自己喜歡嘅。就係咁多，咁但係你嘅兜可能大啲，你需要嘅份量又會多啲，咁所以咧你自己去衡量啦。咁當然最好就係自己 check 一 check 先啦，或者如果你唔緊要嘅，試下啫呢一個糕，咁你咪是但筆少少咁用個湯殼啊一殼咁啊夠啦，咁樣咪試咗先咯嚇。OK， 好，開始㗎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每次淋倒漿之前咧都要搞一搞嗰個漿啦嚇，如果唔係咧。唔勻循㗎，有機會。好，跟住倒落去。好啦 ，set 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嚟蒸爐呢邊，然後就放落去咯。冚蓋。我哋咧係要蒸5分鐘㗎，每一層咧都係蒸5分鐘㗎。OK。好啦，5分鐘到咯噃。咁跟住咧，打開之前咧，小心倒汗水嚇，就係咁啦。跟住第2層，冚翻佢。又5分鐘嗱，其實咧，如果你擔心咧喺個蒸爐度去搞呢一個咁樣嘅漿，等佢平均啲，整親隻手嘅話，冇問題㗎。你可以成兜嘢攞出嚟，放喺個櫃面，咁然後咧再倒嗰啲漿落去都得㗎，冇問題嘅。因為咧之前嗰一層咧已經係熟咗㗎啦，你慢慢做都得嘅。OK， 頭先我咁做咧懶，就咁咁倒落去。就係懶啦。不過如果你第一次做嘅話咧，你可以攞出嚟慢慢倒落去，然後再放翻落去咁樣咯。OK， 繼續個咯噃。呢個鐘響起咧，即係話最後一層啦。而家做啊，望下啦。哇，好靚啦。OK， 不過咧呢一個蒸爐咧有個問題嘅，就係咧佢成日都會有少少倒汗水喺度，而係喺嗰個兜蒸緊嗰陣時咧就滴咗落去，改唔到噶啦。咁但係我哋有啲咩方法可以拯救佢咧？都係很簡單，你揾張廚房紙索一索佢。嗱，其實最好咧都係你要攞出嚟啦，跟住純粹俾大家睇到咧，見唔見到有啲水喺度啊？我哋咧揾個廚房紙咧。叮叮嗰個角落位，索一索佢，跟住開翻，擺翻落去，然後最後一層，跟住嗱。不過最後一層咧，我哋要蒸10分鐘嘅。點解咧？保險啲，咁希望咧全個糕咧都可以蒸到熟透嘅。OK， 夠鐘，好啦，望下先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我哋再想肯定啲嘅話咧，就揾一支牙籤喺中間加落去，攞出嚟。如果係乾身嘅話咧，就 OK 噶啦。我啊覺得咧爭少少，即係要再蒸多陣啦。蒸多陣，好，再望下，
乾淨，搞掂。而家咧就攞佢出嚟咧攤透下啦。咁啊攤到室溫之後咧，最好咧就係放喺雪櫃雪一晚之後先食嘅。咁啊，但係假如你忍唔住啦，攤凍咗之後咧，室溫都可以攞嚟吔噶啦。好啦，我咧就攤凍咗佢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就攞佢出嚟啦。咁啊，喐下先，哇！已經可以好容易離開嗰個框啦。好啦，攞多少少啊！我驚佢因為落唔到嚟啊。OK， 咁啦，出到唔出到嚟啊？哦，come on，come on， 哦，得啦，哎，哦 ，beautiful， 褪過少少先。哇！你係，唔好爛，好好啦，已經冇爛到。好啦，可能你個腦都諗緊，哇！你嘅手咁掂仲得食嘅？係啊，你冇得食咯。第一手啦，梗係。Anyway， 好嗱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將把刀咧，要切嘅時候咧，搽少少油落去啦，滴少少啦。哎呦，發緊夢啊！好，切少少先啦。Very nice， 一解試下先。哇！正啦 ，boing bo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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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ing， 哇，好味 ，perfect 啊，太好食啦呢一個，一陣擺你啲再食先，又食啦，喂，正啊，哦。我唔客氣啦，好味，好開心，唔使講咁多啦。總之試下嚟做啦，好食，perfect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！再入多嚿先。